今日又有新玩具玩，咩嚟㗎？哇，愛華好耐歷史㗎啦噃，點解再出 Discman 呢？冇錯，真係新出嘅 Discman， 2025年新出嘅。哇，有咩嘢跟機送埋嘅呢？呢個黃色嘅，佢有兩個 headphone， 一個就係以前好懷舊嘅80年代頭戴式嘅有線嘅 headphone， 另一個就係耳塞嘅 headphone， 又係呢隻嘅。呢隻唔係入耳式，做緊平嘅，開嚟睇下先。哇！睇下啲乜嘢料先。愛華好，有啲乜嘢配件？當然說明書一本啦。我而家睇返係幾多年先？冇錯，2025年嘅愛華，美國嘅。哇 Discman 佢係用內置電嘅，唔係好似以前用筆芯電嘅 Discman。好，急不及待，先開個主體嚟睇睇先。哇，好靚啊，黃色，好懷舊 feel， 仲有埋條手帶添。嗱，開一開睇下佢係點樣嘅款。原來佢咁樣開喎，佢個底係啲 control 啊、嗰啲掣啊同埋 display 嘅。個底咧就係入呢個碟嘅。嗱，好傳統嘅。嗱，有好多掣啊、Play 掣啊、program 啊之類，諸如此類啊，大細聲啊，佢全部喺晒機面。仲有個喇叭，呢個喇叭嚟嘅喇叭位，仲有一個喇叭，好鬼犀利喎！有喇叭。嗱，佢有咩頭呢？ USB 充電，唔係 USB 唔係充電，應該係可以插聽歌嘅 USB 聽歌嘅 headphone 位啦。跟住一個出聲音嘅啦，即係你駁大機嗰啲，好大聲嘅應該，校唔到大細聲嘅呢個，呢個就校到大細聲。大細聲就唔係好似鈴嗰啲咁嘅咯，即係以前 Sony 嗰隻咪鈴嘅，或者其他係鈴㗎嘛，嗰啲大細聲。充電位呢度用 USB-C 嘅，USB-C 嘅。係啦，都幾厚下喎，差唔多啦，即係懷舊 Discman 係咁上下。嗱，佢有咩送呢？哇，耳棉啊，兩對耳棉送，同埋呢個耳塞，都唔可以叫耳塞，因為佢唔係塞落隻耳仔嘅。係平噶嘛，以前嗰啲 headphone 係平噶嘛，嗱，平噶嘛，呢隻 headphone 3.5mm， 睇下嗰個主體啦，唔係主體 headphone，
頭戴式 headphone， 有印咗愛華嘅字樣嗱，好傳統嘅，仲有個耳棉添，都係 3.5mm。USB 充電線啦，今日開箱就差唔多噶啦。點樣開機嘅呢？開機呢，其實呢就喺呢度開嘅，拍過去嗱，而家冇碟嘅啦，咁個 speed 大細聲，冇碟，所以呢就攞唔到啦。咁啊，今日開箱完畢㗎啦，基本上，哇 Discman 好厚咯，但係再攞另一部 Discman 俾大家睇睇先。嗰部 Discman 呢就係比較真係90年代嘅，唔係90年代，係2000年買嘅啦應該。要揾一揾先。Sony 嗱，入電池嘅啦，當然係呢啲。呢部真係2000年、2000幾年嘅呢部應該係 Sony 嘅同場加映。嗱，佢嗰個 volume 就咁樣嘅，呢度控制比較傳統咯，傳統細嘅應該。你睇下，都好厚下喎。其實差唔多厚啫，不過 Sony 做得流線型啲，係薄少少嘅啫，薄少少嘅啫。好，今日開箱完畢啦，就咁先啦。